林忆莲遵从内心勇敢爱。林忆事业人生自会发光，失恋后的忆莲在1994年转投滚石唱片，同滚石王牌创作人李宗盛合作。李宗盛为林往事更加令人猜测两个关系非同一般。李宗盛结束第一段婚姻，并且在1998年娶了林忆莲。李宗盛同林忆莲的师徒情备受争议，但是忆莲对自己的选择无悔。林忆莲迎嚟事业另一个高峰，2000年的至少还有你成为华语歌曲经典。遭遇网络冲击，她同丈夫事业下滑，分歧逐渐产生。2004年，林忆莲同李宗盛协议离婚，她成为单亲妈妈。佢中间有太多因素啦，即系唔系话你话离婚就离婚，即系佢有好多好多思前想后。即係你未結過婚的時候，就覺得結婚就是真係一輩子的事，係一個就係你所話的 commitment。即係我覺得是比較你對婚姻有一個比較 romantic 啊，比較即係傳統，即係帶落嚟俾你的嗰個感覺、嗰個印象就係咁，你咧就相守一輩子啦，咁你咧就同甘共苦啦。到咗嗰個位置就係話你發現你真係冇辦法同一個人再繼續行落去的時候，而你個選擇是你要咁樣好唔開心咁活一輩子啊？定係你去違背你自己嘅諾言呢？追求獨立嘅林憶蓮最終冇同宮石良結婚。如今嘅佢歷經世事，唔再係嗰位唔自信嘅小女孩。佢毅然放低過往，獨自帶住女女，依然活得自由瀟灑。關淑怡，神秘歌者，擁有獨立情路。就在刚刚过去的10月5日，54岁的香港歌手关淑怡突然在社交媒体官宣退出娱乐圈。她的言论令人惊讶，但是大家对于关淑怡的特立独行已经不觉得奇怪。关淑怡本来出身于富贵家庭，她比很多人都要随性，红不红无所谓。我没有抱着心态做歌手，结果就做到，结果做了歌手。但当时也有选择，即我想如果我真的不適應的話，我可以做第二樣嘢咯。關淑怡同王菲的人氣唱片銷量之爭一度霸佔娛樂頭條，佢哋造型都是短髮，英文名都是 Shelly， 難分高下。我不嬲個人的嘢同埋我工作上面的嘢，某程度上面我會分開嘅，即係分開嘅嚇。雖然我知道觀眾的立場係咩，或者觀點係乜嘢嘢，但是我始終都是一個人。我覺得人生裏面不係淨係得事業嘅。有很多樣嘢噶，咁我是人哋的女兒，又是人哋嘅，而家係人哋嘅媽咪，又是一個歌手啦。誒，應有各方面嘅嘢。咁我覺得，但係佢都始終是我咯，係我人生嘅一部分。好多嘢，單純啲好啲。其實是很簡單、好直接的嘅嘅嘢嚟。歡迎收睇姐姐下午茶，今日咧係農夫專場，歡迎！打聲招呼，打聲招呼係。我哋係農夫啊，大家好、啊，大家好，你好啊，你好啊 ，Bella 姐。我哋個組合名叫農夫們啊嘛。你好啊，你好啊，你好、啊。聽講最近嘅呢個發展重心咧，會嚟翻內地呢邊，係咪㗎？發展的重心其實是你可以話是音樂，即係唔係講咩區域，是音樂呢方面。我老多做音樂㗎，咁你有所不知啦。通常我哋做音樂咧係可以揾錢㗎嘛，咁我哋做親音樂咧就係負責蝕錢嘅。嚇！我哋通常都係咁嘅，做一輪音樂之後咧就去做其他周邊嘢啊，做主持啊，做拍電影電視啊，做幕後啊。自己嘅音樂。冇錯啦，儲到一嚿錢之後，又可以去供養做音樂呢個興趣咁。頭先嚟到呢度嘅老闆都見到我，都唔係話聽咩歌㗎。我尋日先睇翻你套劇，都係咁嘅咋。仲要嗰套劇上咗幾年，佢咪尋日先睇咯，真係。
所以今次就同大家講，真係嚟啦！我哋有新嘅音樂，新嘅專輯，新嘅歌，好多年冇出嘅咯喎！哇！你咁熟我哋嘅，你彷彿都唔係尋日先做功課喎。因為我哋都會做主持噶嘛，有時有時嘉賓上嚟，我哋多數係即係嚟之前半個鐘會做個曲。唔係嘅，我家下都仲望緊嘅，其實。俾你 feel 到咩叫做真係認真打開 QQ 音樂。哇！全部都係呢幾日連聽歌開車聽歌，全部都係農夫。哇！咁真係辛苦你。認真做功課，我哋傾到呢度好啦，唔好考佢。係啦，係啦，所以我哋信噶啦 ，OK 啊。當時你哋創作嗰一首係咪姓陸英啊？係啊係啊，好耐之前。你係咪偷學生票咁樣入站咁樣？我唔係偷學生票，你唔好搞錯，即係唔係有個學生經過我，咁攞佢嘅票？係。我係有錢去買學生票，我未至於去到偷一個學生嘅票，你搞清楚。大型澄清現場。嗰陣時係窮困啊嘛，冇其他職業輔助我哋喎，淨係得做音樂，咪就係咁窮困咯。嗰陣時只有音樂同埋夢想，咁啊冇薪酬嘅，咁咪會發生咁嘅事咯。咁而家咧就有薪酬嘅，又有夢想嘅。而家就可以用啲薪酬。嚟養個音樂，係啦。喂，唔係，即係我真係好好奇咧。嗱，以前你做嘅歌咧，就係好貼近生活，有呢個夢想啦，又要需要音樂啦咁樣。咁現階段跟住嚟要推出嘅歌，又會同咩有關咧？即係嚟緊呢一個專輯就會，可能係同大家以往認識嘅農夫嘅歌曲有幾大嘅分別，唔係一隻好容易輕輕鬆鬆聽完嘅專輯咯。即係如果你開咗一日通告，係啦，咁你就已經冇乜覺好瞓啦，好攰啦。咁盡量就唔好聽啦。哦，即係因為你哋兩個年紀都上咗嚟啦，所以唱翻啲有深度嘅嘢。即係如果你係嗰種原來開咗一日工，翻屋企仲中意睇啲燒腦劇啊嗰啲，咁你呢種人就好適合聽呢一隻專輯啦。咁就好，就會好中意啦。咁所以依家對於我哋呢啲聽眾係有要求嘅，需要我哋有翻少少生活嘅閲歷。譬如我哋兩位上咗年紀就你冇閲歷啦，你未得，你太青葱。你就可以喎，係嗎？而家咧，我覺得呢個時候咧，我就放鬆好多，因為點解佢哋終於肯望我啦，你知唔知啊？係啊，我幾驚成個節目我就睇住個背影。即係兩位都同阿小華拍咗音樂嘅叫做《上線藥水》，係咪呢期？只係啦，我哋有拍過電影啊，又係佢又嚟咗睇我哋嘅 show， 咁睇完佢就。咁嗰個 show 咧就係我哋係其實係一個 talk show 嚟嘅，咁佢咪可能覺得有啲趣咁啦嚇，謙虛啲咁講有啲趣啦，其實佢就覺得好正。其實因為所有做主持人嘅咧，其實都好中意做黃子華，尤其係我廣東地區。我哋係追星咁追佢噶嘛，以前。咁我哋呢排咧就睇咗一部《還是覺得你最好》，但係佢有另外一個名字啊，係嘛？萬氣公爭，萬氣公爭。咁其實佢套戲咧係成全咗佢二佬，佢個女朋友。喺你哋生活當中，如果係真係兄弟中意嘅女仔，咁你哋自己會唔會中意嗰個女仔咧？如果是你就可能會咯，真誠啲。唔係，佢嘅意思係真係如果太好，咁都冇辦法。你話會唔會特登見到係兄弟嘅就要去中意咧？咁梗唔會噶，冇人咁特登噶。哇，係兄弟嘅啫咁，但係嗰個兄弟中意過咧，如果前提前就唔需要太尷尬吧？嚇，唔尷尬嗎？喂，咁你同得佢分手，梗係你自己唔中意佢先分手啦。咁啊唔係，二佬係真係有少少揦渣子，有啲手段嘅，係啦。哦，即係有啲手段，咁就冇辦法啦。唔好劇透住，我未睇啊。未睇咩？原本哇，你知唔知嗰個五啊五嗰個好得啊？千二個，好嘢！哇！原本我哋係去睇佢首映噶，隔離緊啊！嗰陣時就係、是，不如咁啦，有少少實物演示啊！即係如果你哋兩個同時中意嗰佢，係會點？咁咪讓咯，大家都讓噶啦。喂，你要啦，唔好啦，喂，大佬你唔好喂，你要咗佢，喂，你啃咗佢，少啲先得啦，少啲先得啦。依家好差啦，家陣。唔係，即係讓。你嗰下個勢係壓翻住嘅。
甩斷曬條菜咁，你要啦，你食啦，喂，你要啦，我唔中意噶啦。我哋表達得太負面啫，唔係實際唔係咁嘅，係喂，我都幫你頂好多嘢，你幫我頂啊。嗱，我走。唔係，講笑講笑，Bella姐。實際情形是沒有出現過，首先即我覺得呢沒有那麼習慣大家的社交圈子，那好了，到大家原來跟這個女仔拍了拖，那很自然呢就不會用一個想喜歡她的心態去認識這個女仔，就會變成阿嫂。哦，你有沒有試過即譬如說你若同你同時追一個女仔？喂，真的有啊，真的啦，又真係俾佢溝咗先啊！真係㗎，係真㗎。嗱，你要千祈唔好話翻俾佢知啊！我同佢同時中意十二妹啊嘛！點樣可以快速獲得女仔嘅芳心？點樣快速令到個女仔對你有好感？你睇下佢對我哋有冇好感？唔該，嬲嬲地啦，已經。我哋好可以快速令到女士對我哋生失去好感啊！即係讓嚟讓去嗰一 part。幾？我嗰 part 真係興咯。嗰 part 興，但係咧，但係觀眾開心喎。嗱，但係我哋讚佢嗰陣時咧，佢嗰份開心佢又唔記得噶。我諗女人係咁噶啦。係啦。咁即係我要讓先攞到你注意力。誒，咁又係一個反向嘅操作。所以佢講咗個重點啦，就係、是。有時讚一下，有時彈一下，欲拒還迎。係啊，你而家試下講啦，好鬼醜樣嘅。唔係，我日日都咁講嘅。哦，係啦，日日都咁講，咪冇讚咯，就係。所以咪兄弟咗咁多年咯。作為音樂人咧，係咪就比較容易得到女仔嘅好感咧？絕對點會啫？以為係咯，原來唔係啦。唔係女仔都中意啲咩？譬如話有音樂啦，又或者係有才華啦，又或者係譬如話幽默啦，因為兩位都好幽默啦，跟住即係齊曬咯。你唔好避曬啲最重要嗰啲，例如靚仔啦，譬如呢啲可以唔講嘅，有錢啦，譬如呢啲先係首選嚟噶嘛。嚇，靚仔唔緊，最值錢係有才華。我唔知而家係唔係咧，即係我哋以前係嗰啲叫做。獨立音樂係咪啊？地下音樂咁，我哋玩緊音樂嘅時候，好特別嘅一種音樂種類。係你去到嗰啲 show 咧，你去到嗰啲演出咧，全部觀眾都男仔嚟嘅，間唔時有幾個女仔都好似男仔嘅。即係你哋喺台上好開心，大家開唔開心啊？然之後成班開心，得唔得？我覺得佢兩個有少少過分謙虛。是咪？仲係有啲防備嘅，係咯？防備緊咩咧？防備緊透露出佢兩個對你嘅愛慕。收聲。咁你哋自己即係身邊嘅嗰一位係中意你哋啲乜嘢咧？如果肯定唔關音樂事，音樂肯定完全冇關。咁斬釘截鐵嘅咩？一個人我結婚嘅喎，要陪我走個一生，要陪我成個人生嘅喎，佢唔係坐喺度。聽下你啲歌，係啊，老公，我哋結婚周年，不如聽你隻碟啊，咁啊，咁佢真係完全唔識音樂都得嘅，梗係得啦。佢有咩問題啊？係一個人生啊，佢又唔係要嚟睇我啲 show。哇，好顛覆我對呢個做音樂嘅人嘅想像。我以為佢哋每日喺屋企咧就咩琴瑟和鳴啊，跟住你彈下琴，我哼翻兩句歌仔，好浪漫嗰種感覺咧。即係你叫你試下，真係訪問下呢煮呢個餸嘅大廚，好多翻屋企都唔會煮飯㗎啦。你會唔會揾個主持結婚？我唔會。嗱，一定唔會啦，係咪啊？你唔會幻想你揾個主持結婚，每一日每日翻去又可以同佢對稿喎。老公，你可以落台下稍事休息啦。老公食飯啦，掌聲有請。係啊係啊。看來今天是澤瑜學到不少東西，一直笑到見牙不見眼。各位喜歡農夫的朋友仔，記得要關注他們接下來的新專輯和演出，我們現場不見不散。